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di 周慧游。今集帶大家去會展站嘅皇庭廣場試食一間燒肉店，入邊有燒鰻魚食啊，同埋佢個二人餐呢都幾多份量嘅。今日嚟到會展啊，又係揾食啊！呢一間呢好似係新開，我估係，因為我平時成日嚟會展都見唔到呢一間，叫做燒雪花炭燒鮮牛肉。我突然間今日想食韓燒同埋要食燒活鰻，咁上次喺會展另一間入邊都食過，呢間冇試過。不過呢，今日係星期日啊，可能我等咗好耐，7點鐘撳飛咧都要等12張台，等咗個幾鐘，而家8點幾啊，終於有得食啦！啱啱叫咗我張飛，我擺低個袋就行出嚟，再拍下啦。呢個呢，有兩個餐嘅，一個258，一個298咯。呢個就冇活鰻，呢個就有，咁我就想食呢一個試下嘅。門口呢都見到有去個餐牌，可以睇到其他嘢食嘅。店鋪入邊嘅環境呢就係咁樣。呢度係嗰個爐，排到入嚟先知原來佢有啲招牌嘢冇晒咯。一早知係咁我就唔食呢度，等咗12張台。不過排到嚟等咗12張台都要照食㗎啦，等咗咁鬼耐啦都幾逼下，咁樣坐咯2個人。對面呢個唔係位嚟嘅，呢個就係入邊包嘅嘢食嚟嘅。咁下邊有個3選1咧，本來想食牛肝菌嘅48蚊啫嘛價值，但係佢冇晒咯，賣晒咁快8點鬆啲已經賣晒，唉激死！淨係可以揀下邊爆汁口蘑，即係個蘑菇24蚊嗰個咯。即係講呢一個選項，佢冇咗最貴嗰個揀咯，唔係好抵添。唉，算啦。咁呢度我俾咗錢啦，有二維碼叫佢嘟㗎。跟住呢，我哋自己電話喺度，跟住佢俾個電話叫我哋自己喺邊揀嘢食咯。呢度有個位置呢，係自己攞醬料㗎，我哋啲花生攞，番茄啊。好，自己攞醬料先。咦，佢 refill 翻少少小食啊，花生同埋呢個好似蘿蔔。呢邊呢啲咧係冇晒嘅啲小食，咁早已經冇嘢食呢個位。咁我都喺出邊攞咗少少小食翻嚟嘅。啲嘢食就嚟咗，都擺得幾精緻。白蘑菇就普普通通啦，即係唔係我想要嘅嘢嚟嘅。佢呢個菜呢都係個餐巾嘅，呢個呢係芥末蝦球油條啊！我仲以為係薯仔粒添。點嗰啲呢係啲沙律醬嚟，試下先。好得意啊！咁樣嘅入邊，食落去啲感覺有少少似平時飲茶食嗰啲海鮮卷，我覺得。入邊有少少蝦肉咯，暖嘅佢都係，唔係話好熱 ，OK 啊，好啊，我頂住先，其他啲嘢未食得住。呢個係嗰個安格斯肥牛，有少少似打邊爐嗰啲喎。個職員就幫我哋煎緊啦，而家好薄啊，佢都，都好香。呢個都用炭爐燒啊。不過呢度幾好，吸得好快啊！入到嚟都唔覺得有油煙味。整完啦，就係咁樣嘅。佢話係點隔離呢啲麻醬嘅。我點咗嗰個醬啦，試下先好唔好食？OK。麻醬味重咗，應該點呢個我覺得。唔係好食得牛味。麻醬味重咗，啲味有少少似平時打邊爐嗰啲肥牛咯。普普通通啦呢個，我覺得咧呢個咧點呢一啲飲鹽咧仲好食，我點呢個麻醬反而蓋晒啲味，我唔係太提議咯。呢個係整緊嗰個叫做雪花拌肉小漢堡啊，搽啲牛油落去，再咁樣煎啲包咯。呢個比較特別，我未見過。佢呢個牛肉入邊咧係有啲芫茜同埋啲洋葱。呢度就全程都係佢幫我哋燒，就唔使自己燒。
好快已經嚟咗呢個和牛炒飯啦，啲和牛幾香，啲飯炒得 OK 嘅，不過唔係好夠熱喎，我覺得有啲胡椒味咁樣咯，但係唔好夠熱。我估係畢落去嘅，佢唔係真係再炒喎。呢度差唔多啦，呢個差唔多整完，有啲期待。呢個就整完個樣就係咁樣。佢俾咗手套過嚟戴住咁樣食咯。佢話配埋呢個沙律食嘅。而家又整緊呢個蘑菇同埋呢個黑豬嘅豬腩肉，好似幾靚塊豬腩肉。佢呢個包咧好香喎，因為頭先咧喺個板上邊加咗牛油煎嘅。個包夾完出嚟都幾靚，咁個幾好食。呢個包咧整得好香啊！個牛肉咁樣夾埋嚟食咧幾特別，幾好食，好似食漢堡包咁，好好味。呢個就係嗰個燒鰻魚啦，佢用跟咗包紫菜嘅，唔知好唔好食咧？對佢有啲期待啊！我本來今日就係想食呢啲嘢，個豬睇落去幾吸引，所以幾好食。呢個係個蘑菇啊，入邊有汁嘅。好，哇，好正，試下先。點些少鹽，蘑菇 OK 啊，新鮮就得啦。即刻試下個豬先，豬睇落去幾好喎，幾脆。點些少鹽，豬就好食。豬肉味濃啊，好重豬肉味。個皮咧咬落嗰時脆，入邊有肉汁㗎。呢一間咧叫炭烤鮮牛肉啊，但係如果你叫個套餐咧，我覺得啲牛普普通通，好似平時我哋打邊爐嗰啲肥牛咁咯。豬反而好食啲喎，但係如果你會散叫，我見有啲人叫一片片好大片嗰啲咧，又好似 OK 咯。但係個餐入邊牛肉就普普通通啦，我覺得。呢個就係嗰個烤鰻魚啦。呢度咧服務，我覺得算合格嘅，因為佢全程幫我哋燒。啲鰻魚睇落去好似差唔多，好香啊！不過次次都係最尾咧先會開始煎鰻魚咯。睇我差唔多7、8成飽先烤啲鰻魚，啲鰻魚就快食得啦，都幾厚，睇落去都 OK。咁依家全部搽晒鰻魚醬，就等佢燒多陣。啲鰻魚就烤完啦，好，揾個紫菜夾住試一啖先。啱啱試咗，我覺得都幾好食。佢就冇腥味，同埋好滑，同埋嚼嗰陣時咧有少少膠質咁樣嘅感覺嘅，好滑啊個口。同埋佢入邊啲肉係唔削嘅，好有嚼口。但係你話鰻魚味咧，我又覺得唔係話好脆，但係佢啲質感，我覺得幾中意，都幾好食，唔錯。雖然佢冇嗰個鰻魚嗰個活鰻翅，即係見唔到游水鰻魚啊，但係都叫 OK 好食。咁今餐咧都嘢就嚟得七七八八㗎啦。呢度嚟講就叫做就腳咯，因為佢就喺會展中心站，食物質素就普普通通 OK， 即係唔可以話好好食咯。反而我覺得呢度啲鰻魚同埋嗰個豬腩肉都好食，反而佢呢度叫做炭燒牛肉店咧，嗰個牛肉就普普通通咯，麻麻地啦，即係我覺得。除非你要加錢叫其他靚嘅牛肉啦，總之套餐嗰個牛肉係好普通，即係唔好太高期望，就係咁啦。今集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睇完條片記得要讚好、分享同埋訂閱我頻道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